港交所會喺今年嘅9月25日起實施新安排。證券市場喺惡劣天氣之下不停市維持運作。喺去年8月，特區政府成立咗促進股票市場流動性專責小組，強化港交所嘅競爭力。小組提出咗多項短、中、長期嘅建議，我全面接納，亦都要求就各個建議作研究同埋部署落實。今次港交所喺惡劣天氣下不停市維持運作，係落實其中一項短期建議嘅跟進工作。簡要嚟講，投資者喺新安排之下，可以喺香港發出咗8號風球以及以上嘅颱風信號，甚至係黑色暴雨警告嘅期間，如常買賣香港股票同埋衍生產品，並且透過滬深股通買賣內地 A 股等等。